Hi，good morning，大家早晨啊！歡迎嚟到我嘅紀錄片第一集。咁第一集嘅話，喺度諗緊究竟用英文啦，定係用廣東話講呢？咁第一集都係用返廣東話啦。心情有啲緊張，第一次去諗住錄呢啲咁嘅紀錄片，諗住冇剪接咁樣去出片。咁咧，我而家咧，本身咧，我係諗住5月尾或者6月比賽嘅。咁呢段時間一直都係做緊 cutting 啦。咁但係咧，去到上2-3個星期之前咧，個人黏咗，但係都仲覺得係，譬如之前嘅 feedback，譬如要 improve 個下身啦、臀部啦嘅 feedback 咧，我覺得自己可以再做得好啲，先再上台比賽。咁變咗咧，大概2個星期之前，咁就我有一個 diet break，咁就可以有啲 free meals 啊，即係所謂嘅 cheat meals 啊。咁就食咗大概3日嘢，但係唔係連續食嘅，分開食。咁但係平時都會照翻一樣嘅 diet 同埋 cardio。咁跟住之後咧，就覺得喺嗰段時間咧，身體個 response 都幾好，唔會話將個身體嘅重量突然之間升到好高啊，或者係hold 好多水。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決定諗住可能7月或者8月先再比賽。咁尋日咧同一個學生喺度傾偈，咁其實好多人咧喺比完賽咧，尤其是第一次比賽嘅女仔咧，都會比完賽會好迷茫，就係好似冇咗一個人生目標。咁我下次要幾時比賽呢？我希望1年之後再比賽，或者6個月之後再比賽。咁呢一個心態係我以前都會有嘅心態嚟嘅，但係我就冇話好迷茫，但係我會不停咁樣諗住下一個目標。會不停咁樣諗住下一個目標，但係咧喺美國咧，尤其是同咗唔同嘅人傾偈啊，睇過唔同嘅比賽，心態上嘅轉變咧就轉變咗，係比賽真係不需要急於一時。如果你真係願意去堅持，願意真係想去進步嘅話，其實應該係帶你對你自己最有信心，你覺得上台帶住嗰個信心上台，應該話帶住嗰個信心上台，係中意自己嘅嗰個進步，或者係中意自己嗰個 physique 嘅話，其實你會更加之享受舞台。因為你上到台，就算你幾努力都好，你日日去 push 自己去 train 都好，你踩好多個鐘機都好，永遠都只有一個冠軍，同埋唔一定係你贏嘅，唔係你係最努力嗰個你就會贏，或者有好嘅成績。可能個個都好努力嘅，係咪？所以今次心態上有啲轉變啦。再者嘅係，首先唔好話贏比賽先，我係希望自己今次可以享受整個過程，無論係無論係踩機啊，無論係點樣都好啦。我係想享受，唔係淨係想贏，或者我一定要好好成績，我一定要搶爆自己，唔係呢一種嘅感覺。因為咧喺呢段時間靜落嚟，呢個 improvement season 其實尤其是喺美國，我終於覺得自己有喘息嘅時間，去真係諗下自己其實想點樣。
嘅時間。咁我覺得自己之前嗰幾年，自從我諗 turn pro 之後嘅 turn 完 pro 之後嘅一年，我都有再去比賽嘅。即係嗰陣時係 covid， 2020年係 covid。咁嗰陣時咧，係有去咗美國比賽啦，係 covid 嘅時候，係隔離咗20幾日啦，返香港真係好辛苦。但係因為咧2019年咧，咁我 turn 完 pro 之後咧，我第一場 pro show 我攞第2，咁個感覺上咧係好雄心壯志咁樣去，我差少少就會贏㗎啦，咁樣有呢個雄心壯志嘅一個感覺。咁嗰陣時間就好 focus， 就已經好 focus 喺我差少少就會贏，我差少少就會贏嘅一個心態入邊。咁跟住之後到2020年比賽嘅時候咧，嚟美國比賽喎。咁pro show 嘅話咧，10打16之後咧就冇名次，因為15名之後就冇名次。但係咧嗰陣時2020年嘅我嚟到美國，用咁多錢，跟住之後用咁多時間隔離，當中有好多唔同嘅問題啦。總之嚟到之後就但係咧係 last call out， 我係企最後。咁我會覺得我由差少少贏到應該話由攞第2到去攞最尾係1年嘅時間。你呢一年俾咗好多努力去諗住自己會更加好，原來係未必會更加好。但嗰陣時都仲未意識到，嗰陣時我就諗，既然我今次嚟到我係攞最尾嘅，或者係企最尾 last call out 嘅，我一定係有好多嘢咧同人哋差好遠。咁我心咧就會不停咁樣去，我究竟係差啲乜嘢咧？呢度係路，咁我就行條車行嘅路。大家可以睇到咧，方圓百里呢度咧係冇人行路嘅，係冇人嘅。有時咧我行下咧，就會有人問我係咪使唔使幫我，要去邊啊？使唔使車我？OK， 好 focus 咁樣去揾自己嘅缺點，跟住之後，而家諗翻起，其實我係有少少迷失咗喺淨係 focus 喺缺點，好想做到，同埋會好想做到完美，但係比賽同 bodybuilding 係冇完美嘅。咁咧，我每朝早行出嚟之後咧，都會經過呢一間嘅cafe， 但係唔會每一次都會買咖啡，因為每一次都買就會買到窮。好啦，如果今日咧大家睇到呢個第一段片嘅話，見到我口窒窒咧，就係都係正常嘅。我諗我越錄得多，應該會越更加好，同埋朝早嘅人有少少暈暈沌沌。有啲語無倫次。好啦，啱啱講到個人好 focus 咗喺揾自己嘅缺點嘅時候，其實我而家諗翻起，其實2020年嘅我開始比賽已經冇真係好好享受比賽或者係享受舞台上面嘅時間。因為太注重咗喺究竟自己幾時會贏比賽，就算唔贏都好，都會諗緊我究竟幾時會贏比賽。但係我喺美國比賽嘅第一年嘅時候，就見到自己同其他女仔喺呢一度嘅女仔嘅分別。我覺得我嘅形態點解好似同佢哋唔同，同埋我覺得我即係嗰個肌肉量啊，或者係 condition 同佢哋都好似唔係好似都
幾唔同咁樣，跟住令到我會不停咁樣去研究究竟自己差啲咩，同埋人哋嘅優點係啲乜嘢。但係最重要嘅係，我根本2020年開始就冇好好享受比賽，無論上台之前同埋落台之後，根本冇享受過每一刻，或者冇好好去 appreciate 過自己嘅努力，或者冇好好咁樣去欣賞周邊嘅嘢，或者自己嘅嘅過程。所以我希望咧，藉住呢一個拍documentary 拍呢啲紀錄片嘅機會咧，可以同真心咁樣去分享可能而家比緊賽嘅選手啦，或者係想健美嘅女仔啦，或者係男仔都好啦。我希望我可以帶到呢一啲嘅訊息俾大家。咁點解我會而家去決定去拍呢個紀錄片？就係我諗我唔會一世去比賽，同埋如果呢啲經歷永遠都係收埋唔分享嘅話，其實喺比賽嘅過程中亦都冇乜意義咯。即係所有嘢都係圍繞住自己，淨係收埋喺自己度。咁如果我真係想，即係我對呢一個圈子，或者係我對呢一個運動真係有 passion 有熱誠嘅話，我覺得係要將自己唔好或者學習過嘅經歷咧，要同大家去講，同埋可能10年之後我睇翻自己呢段片，我會覺得我好 proud of 自己喺呢一刻會講啲咁樣嘅嘢。呢個係我而家嘅早餐，有牛油果啦、菠菜、雞蛋、蛋白、辣椒醬同埋無糖番茄醬。呢個就係燕麥皮之後加藍莓，加少少牛油果，加肉桂粉，加代糖，加綠茶粉。能夠坐喺度食早餐，慢慢咁樣食早餐係一種生活嘅奢侈，對於我嚟講。因為之前係早餐唔係食㗎，早餐係就咁吞嘅啫，有冇味都唔會知，冇享受早餐嘅時間。所以每日食早餐咧，都會令到我好感恩可以坐喺度食早餐。